終於成功啦！好，呢個。哎呀，最後一成。唔係，佢哋有㗎啦，放心。歐嗰啲都有㗎啦。總之你大個人，最中意乾餃嘅啫，人同乾餃。我2個開係嘛？2袋啊？跟住青葱3兩，啱啊，行啦，平啊呢個。平啊！外國箱擺上嚟，你必擺呢度。哦，做乜嘢啊？我嗰個都唔係乾淨到去邊嘅喎。乾唔可以。我因為佢呢個箱我有覺得我需要買。邊個箱啊？個拉碌嘅冰箱。買呢架車呢啲車咪得咯。硬咗㗎啦，我覺得呢隊都應該同我哋差唔多。我見有啲都搖龍十頭坐同台嗰啲，等呢架停實咗先。出邊啊？點樣？你想撐開定點樣？唔使啦，掹住。係掹你落海喎，我驚冇得放啦。掹你落海喎，我啊掹得住啊。好水。係啊，我唔想見到你濕身啊！掹咗先，得，掹上邊啊！好啊！好，快啲上！全嘅？好唔該。係。用咗㗎係嘛？呢啲？係呢啲用咗嘅。你用嘅？用咗。好得。大家都冇乜點瞓。我琴日拍安眠藥終於瞓到啦，屌！你咁濕身啊，大佬！拎啲 friend 打出嚟先。我入邊拎晒。唔係，再揼埋落嚟啊！彈水啊！總之揈埋落船艙裏面啦，彈水啊會啲浪彈上嚟咧，成身濕㗎都係。濕身啊！濕身勁做啊！仲有個雅座喎。仲有個雅座喺度喎，你睇下張劍係一個喺出邊啦。係啊，玩一陣先，出嚟開缸啦！開咗缸先揾啲水平浪靜嘅地方。我而家喺喜靈洲啊，我哋開住缸釣陣雞魚等埋你。我哋近港口收嚟嘅大，南班冇得好似。Go go！後邊有啲魚仔啊，好似係嘛？仲有大山丘，喺上邊有啲魚仔。有池都好啊，但係大條啲咯，希望。如果唔係，我哋都有啲煩㗎。係啊，我唔想拉上嚟啊嘛，好重。唔係你電搞都冇所謂啊，我啲人手嘅話好辛苦啊嘛，你知。中咗都唔想扯上嚟啊！幫你哋。我哋幫我幹。我而家試驗緊啊，遲啲我會再買嘅。我搞得下啲，你搞你嗰啲。
咩啊？好快入石。落床有冇嘢啊？好似有條魚，30-40條咁多，咁驚。我哋睇啦，3米口係呢啲嚟㗎。咩嚟㗎？雞啊！掟落你前面白色個桶。得，冇問題。細嘅唔大嘅，不過開個靚齋。係啊，下緊光㗎係嘛？中翻條雞啦！好，中翻條雞就唔中壓㗎咯喎。試過好重啲嘅應該，我哋咁搖嘅話，應該附近嘅咧。唔係有時中咗都唔知啊，係佢震得唔係好勁嘅啫，可能肉個籠都扯唔喐佢咧。石狗嘅點解？去到邊都係石狗 B 嘅啦。中啲釘都好啊！哇，雞毛嘅！喂，等等，照掉落嚟啦，我自己執啊！啊冇，要釣實，哎呀，垂咗過去啲，住晒佢，中咗魚啊！好似大條啲喎。唔係啊，俾隔離船睇嘅啫，呢啲要留幾啲嘢。哇！追！大啲嘅都唔係比氣，呢支竿係幼竿嚟，其實都唔大喎。但青佬就係條拖呢個嘅雞花都好啊 ，keep 住都係呢啲雞花，揾第啲魚我哋要。哇！咬都咬過條黐撚線嘅。你係咪啊？哇！孖雞，哇唔得，唔合格。未退花喎，要識韌韌地嘅喎。得，陣間幫你。又係，喂，下邊有條大啲。係啊，孖雞啊，呢邊有。哎呀！呢邊解緊，呢條又大啲，呢度用呢個，你嗰個易啲應該，呢個擺翻後邊啦，又係。係啊，佢呢個解大魚先識用，好啦。好，擺喺度解口神器。哇，犀利喎！而家用手捉喎，放翻去啦，係啊，放啦。呢下邊嗰條就可以啦，細條。好易中啊！一抌落去。真係中啦有，哇！越釣越細唔得啦，唔合格要放啊！大啲啊呢條。你嗰條大啲咯應該。哇！唔得，唔合格，下邊嗰條都還可以收監，上邊嗰條唔合格，收翻上嚟先。我掛咗底，唔係掛 ？Oh no！拉低咗個腦，我驚。哇！喂，你嗰個係魚嚟㗎？係魚嚟㗎喎呢個。
呢支又高。唉，屙個尿啫，你兩支一齊裝啊，點算啊？屙個尿就收咗皮啦我。甩咗啦！呢支會甩埋咧。我驚個籠冇埋添。誒出翻嚟，唔係喎，屌！呢條仲喺度嘅。哇，好鬼忙！兩支竿一齊送。出翻嚟，耶！哇，孖雞孖雞。最緊要救翻我個籠啊！好彩救翻個籠。唉，我都玩陣先啦，見你哋咁開心。唔通後邊先有？靠下試咗個籠。引晒喺後邊。又孖雞。我到後㗎啦噃。好似真係喺後面嚟喎。我睇喺後邊啊，真係。唉，雞仔嚟嘅，要放到船尾先有啊！真係靠個籠個有你大喺後，去咗後邊。真係喺後邊喎。支都係你條雞魚。咩啊？雞魚係你係專家啦，已經係。雞魚天敵。雞魚冇人夠下毛上㗎嘛？喂，跌下。冇事冇事冇事。似樣啦呢條，似係啦。食很多數都係嘅。撈嚟嘅。喺度8粒。8粒啊！唔使入扣入扣。耶！終於中啦！終於中8粒啊！好，第一條。係咪8粒啊？應該係。識掙扎嘅，應該就係啦。又唔可以上嚟。哎呀！呢條支竿太腍。係啊，8粒。見到啦。係啊。8粒。耶！終於成功啦！好，拎過去先。終於不負所望。終於攞到目標。哎呀！屌，同我咁樣熬咗咁撚耐，點解我冇喎？終於攞到啦！終於收一條啦！啱啱先開始，啱啱先要啫嘛，我哋。好得。來放晒。嚟幫你影張。都唔使啦。趁佢靚仔喎。趁佢靚仔啊！喂，但係而家好大機喺下面。係啊，玩住先啦，玩住先啦，我解咗。幾條啊？下面。解咗先，解咗先，唔好理佢啦，陣間先。可能8粒嚟嘅。似係喎，下邊真係一機喎。Finally 啊！好，放低，跟住我自己寫翻佢。咩嚟嘅？會唔會係啊？你單勾啊？你？唔係馬。沙粒。都係乸。阿史啊，睇船頭啊！船頭有個泡，佢浮過嚟喎，屎！咩？船頭有泡，驚撞頂流機。點解有咁嘅嘢嘅？佢係我唔知佢甩咗繩啊，定係點樣？甩咗啫。我哋冇呢個。我哋係冇一個啊嘛。哦，甩繩嘅應該係。甩繩喎，走啊！你唔好阻住我啊！頭先好遠埋嚟㗎嘛？係。我係驚佢下面有個網啫。係啊，我都驚。如果頭先好遠埋嚟，應該下邊有繩仔嘅，我掹瞓去過另一邊啦。哎呀，冇問題啊。哦，吉嘅。吉就好啲。你攞埋上嚟。唉。揸住先。海盜旗。
掛起我哋海盜嘅旗幟。一定啊！後邊放喺後邊再過咯。照掉翻落海都得嘅。你諗住掛住支海盜旗翻港水？會有啊？係啊！哎呀，係喎，中啦！中啦！哇，好嘢！喺晒呢度喎。唉，又中多條，好易中。係咪㗎？係咧。好易中，定係食你喎？睇住食你啊！我就啱啱望完你支旗就嗱，好心有好報啊！我心翻嚟，第時影響你發揮。梅開二度，你又飲咩杯啊？ Red Bull 啊，係啊 ，Red Bull。哎呀，再下一城，放俾你先。哇！呢啲手指正。哎呀，真係我機係佢哋嚟㗎。唉，開心。你飲。唔係啊，你咩啦？你釣漂啦，如果係嘅話。釣漂啊！而家落散奶啊！你釣先，我幫你一陣轉咗先。阿 Moses 繼續釣先。開始有信念啦，對爸爸。我而家先有信念啫，頭先都冇乜。好，放咗佢先。要兩條都冇信念。嚟啦！加油啊！加油！成底都係啊！埋過嚟一齊係啦，聚住又好，邊個釣到都開心啦。乜都好啦，一齊玩啦。係啊。你嚟睇幾多啊？收咗3下啫，都好貼底下。我搞收3下都係應該1米左右㗎咋。我船底好大機魚喺度啊！你打唔打到啊？係啊，我食你，因為佢係咁食嗰啲地下嗰啲蝦。係咯，噔嘅，冇拍到㗎，唔係冇撞到㗎。講多呢啲嘢，講多呢啲。係咪你逗佢㗎？講多呢啲嘢，自然就會中㗎啦。你係咪整蠱佢啊？雞魚，逃離唔到個命運。係咩都好啊，應該有口喎而家。幫我拎一半下，快啲搖鬼埋佢啦！唉，大家一齊搞掂佢算。其實真係成個底都係蝦，咁樣計法，又冇乜流，又沖唔走。都唔使揀你口啲嚟食。反而可能唔搖嘅話，可能真唔係。我哋大家唔好搖一陣先，可能就執到你隻蝦啦。搖一過嚟，跟住係啊，停一停。正常係咁玩嘅，但係佢要開口先係啦。分飽一陣啦。係咯，就快日落啦。1陣半個鐘夠㗎啦。真係啊，冇人上2條。其實而家每人上多1條都 OK 㗎啦，即係個量。我過呢邊。哎呀，踎下先。
就係目標魚3條。想攞條花刺身喎。畫面嘅左邊咁都有2個推介嘅影片，有興趣嘅朋友不妨入去睇一睇嘅。離開之前不妨點個讚，分享出去，最緊要梗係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下次有新影片嘅時候就會通知你啦。時間就差唔多啦，多謝你哋嘅收看啦，咁下次再見。